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今日咧會做一個澳洲龍蝦，咁我會用粉絲蒸啦，同埋個龍蝦頭咧，我會用嚟煲魚粥，非常之鮮甜。依家嚟煲個粥先，首先用1杯嘅米，洗多佢幾次，洗到啲水完全清晒為止。啲米已經洗得好乾淨啦，依家嚟浸一浸啲米先。啲水啱啱浸過啲米就得噶啦。我會加半茶匙嘅鹽啦，1茶匙嘅油，咁樣一齊浸啲米，煲出嚟嘅粥呢係好綿嘅。另外要浸2紮粉絲啦，用嚟蒸龍蝦嘅。我亦都買咗1條糖虱啦，咁我就叫師傅幫我起咗啲肉、啲頭啊同埋啲骨啊就斬件，我會做一個魚湯嘅粥底。依家嚟煎下啲魚骨，個鑊熱咗之後放油，跟住放入薑片，然後放啲魚骨同埋魚頭煎一煎佢，將佢攤平用中火煎。煎一陣之後呢，可以加半茶匙嘅鹽。煎大約2分鐘左右，個底已經有少少金黃色啦，就反另外一面再煎。煎到差唔多啦，我依家會加熱水，熱水要浸過啲魚多少少，咁樣煲出嚟嘅魚湯呢係會好白。冚住個蓋，大概煲30分鐘左右。咁我依家將啲魚片起肉先，啲魚皮就唔要啦，淨係需要起啲魚片出嚟就得啦。依家將啲魚片調一調味先，首先放入少少嘅薑條，1茶匙嘅油，半茶匙嘅鹽，再加1/4茶匙嘅胡椒粉，輕輕將佢撈勻。撈勻之後，大概醃佢20分鐘左右啦，一陣間煲粥用嘅。啲魚湯我已經煲咗大約35分鐘啦。啲湯又濃又白，如果你要飲魚湯嘅話，依家加幾粒鹽就可以飲得噶啦。但我今次係煲魚粥啦，咁所以我會隔一隔啲渣啦，咁啲骨就唔會喺啲湯嗰度。但係啲渣唔好掉咗佢喎，點豉油食一樣係咁好食噶。我量咗一下啲魚湯，大約係4杯啦，咁我將佢倒入一個瓦煲嗰度。然後我會再加6杯嘅水，一共係10杯嘅水對1杯嘅米，咁樣嘅份量煲出嚟呢，啲粥唔會太結，亦都唔會太稀。煲粥要注意火候，如果太大火嘅話，啲粥好容易噴晒出嚟，咁就要較細啲嘅火。依家嚟處理下呢一隻澳洲龍蝦先，呢個龍蝦大概3磅重，咁小心啲啦，因為佢個頭嗰度好多刺噶，咁清潔嘅時候啊，好容易篤親自己。咁我依家將佢清洗乾淨先啦。咁啲蝦鬚啊嗰啲都捽一捽佢啦吓，因為嗰啲蝦鬚我都會要返嘅。咁首先將啲龍蝦鬚啊、龍蝦爪啊嗰啲剪晒佢先啦。剪嘅時候小心啲，因為佢哋都係有好多刺㗎，好容易拮親隻手吓。處理咗啲蝦鬚啊、蝦爪之後呢，就將呢個龍蝦破開兩邊啦。佢啲殼就唔係好硬嘅啫，所以都唔係好難處理。就係咁樣將佢切開兩邊就得啦。啲龍蝦肉晶瑩通透，其實做龍蝦刺身都唔錯噶。依家將個頭同埋個身嗰度分開先，將個頭部分嗰啲腮啊、毛毛啊剪晒佢啦。呢度係一包腮嚟嘅，將佢剪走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搞和晒煲粥噶啦。清乾淨之後呢，就用水輕輕沖一沖個頭部分嗰度。依家嚟準備一啲蒜蓉，
我呢度大概有20粒左右啦，將佢剁碎，放喺個碗嗰度。咁一陣間我哋就會用到。依家嚟 check 一煲粥先，我大約係煲咗45分鐘左右。用個殼翻攪佢2下，睇下佢有冇黐底。咁1杯米10杯水呢，就係煲出嚟就係咁樣嘅濃度嘅。如果你中意食熱啲嘅粥嘅話呢，你就可以俾少啲嘅水。呢個粥都差唔多煲好噶啦，望落去好綿，雪白色，好靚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將之前醃咗一陣嘅魚片放落去。而家加埋個龍蝦頭落去，個龍蝦頭有好多嘅蝦膏啦，同埋好多肉嘅，咁令到個湯呢係更加嘅鮮味嘅。放埋啲爪落去啦，你唔好睇佢好幼細啊，其實入邊都好多肉噶，唔好嘥咗佢啊嘛。滾多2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關火，冚住個蓋。咁我呢個魚湯粥底嘅龍蝦粥就完成噶啦，相信一定好好味。用一個碟放入一啲浸軟咗嘅粉絲，我會放半杯嘅水或者半杯嘅高湯啦，或者海鮮湯都得，再加1/4茶匙嘅鹽，輕輕撈佢2下，咁樣粉絲蒸出嚟呢就會索飽晒啲汁，好好味。將啲龍蝦擺喺粉絲上邊。咁依家用一個鑊啦，放少少嘅油，跟住開火。我依家嚟炒香啲蒜蓉，依家將啲蒜蓉倒落去，記得呢個時候係用慢火慢慢將佢炒香。如果用大火嘅話，好容易燶啦，一燶嘅話就有苦味噶啦。咁另外一種做法呢，就係唔需要將啲蒜蓉炒香，就直接剁咗之後呢，就放喺龍蝦上邊蒸，但係食出嚟嘅效果係冇咁香噶。呢個時候我唔需要加任何嘅鹽啦，因為龍蝦本身有佢嘅鹹味。啲蒜蓉炒到咁樣嘅顏色就差唔多啦，依家將佢鋪平喺啲龍蝦上邊。咁我會用個鑊蒸啦，水滾之後呢，就將龍蝦放入去蒸5分鐘。龍蝦好容易熟啦，蒸5分鐘就足夠噶啦。5分鐘之後熄火，最後灑啲蔥花喺上邊。咁呢一個粉絲蒸龍蝦就完成噶啦。龍蝦肉鮮甜爽口，啖啖肉，再加上呢一個軟綿鮮甜嘅龍蝦粥，夠特別。希望你哋鍾意今日嘅龍蝦兩食啊！如果你哋要觀看其他菜式嘅話呢，請訂閱我嘅頻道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。